啊，我嗰啲牙周炎啊，真係好咗好多啊！真係好好啊！所以咧，係啊，所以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嘅牙膏佢真係好好嘅，我唔係同你講。但係咧，牙品牌方嘅牙膏咧，佢冇嘢送啊！講明先啊，姐姐。你都唔知啊！我真係啊，我即係牙正視個牙膏啊嘛，我用咗啊，真係好好噶。因為我咧今日咧就專程上嚟即係反饋俾你嘅。你真定係假㗎？你有冇用過㗎？用過真嘅咧，我同你講，我之前啊牙周炎啊去牙科睇啊，你知唔知用咗幾多錢啊？即係報銷埋我自己都仲要即係出2000幾啊！但係咧嗰段時間咧，佢又係咁樣反反覆覆喎。冇嘢送嘅姐姐。後尾我咪用咗你隻牙膏咯，哇，真係掂喎！即係我知道啊，冇嘢送㗎，冇嘢送㗎。你要30年嘅雙黃係咪？冇嘢送嘅姐姐。我知啊，但係即係我而家長期都用緊啊，嗰隻牙膏真係好好啊！咁好嘅話，好啊！兩隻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有冇人要用過小圓姐姐嘅牙膏啊？反正我自己係用緊，我自己仲用到已經係倒轉咗嚟用啦。唔係啊，隻牙膏真係好用啊！嗱，我咧就同你講啦，我啊純粹即係見自己用得好啊，我就係上嚟分享。你係咪上嚟賣廣告嘅其實？唔係啊，我係上嚟分享嘅咋，因為我自己用過，真係好啊，小圓姐姐。咁我又信你。我又信你啊！有幾多人用過嘅？如果用過嘅話咧，就算數啦，我就唔會話你上嚟講廣告啦。阿完美話好好用係咪？仲有冇人話好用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唔係上嚟要咩嘢嘅，我就純粹同你講，即係話俾你知。明白。我唔係講我講笑嘅啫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睇下小圓姐姐嘅呢個牙膏，呢個牙正時嘅牙膏，我可以俾你試用一支用1個月。你覺得唔好用嘅，你先至退。1個月，如果你乜嘢呢吓？如果你啲牙有牙石、有牙屎，經常刷下會出紅色嘅血嘅，有牙頭瘡嘅，有細菌嘅，你可以試下。我呢款牙正時特別係口臭嘅，好似你講嘢咁口臭嘅娘仔，你一定要試下啊！點解我口臭嘅100，因為我見你就憎你。哎呀，小圓姐姐，你即係而家仲有冇啫？我而家想啊，我而家想幾多錢呢？佢係99蚊幾支啊？5支吓，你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睇下個庫存有幾多？幫我上佢啊！如果你假嘅，我都話我俾你試1個月咯，唔好用嘅你可以退咯。咁你話抵唔抵？抵。靚唔靚？靚。啱唔啱？啱。尤其呢個係有少少嘅淡淡嘅茉莉花香，咪擦出嚟有53份啊，唔會辣嘴啊，好似嗰啲薄。嗱，佢有53份吓，你用過嘅你又試下。靚仔有冇口牙酸？你有冇試過？我哋香港咧有個聽眾咧，佢叫 Micky 噶，佢嘅牙鬆佢都試過係咪？佢之前佢係乜嘢咧？阿 Micky 嘅情況，佢而家啱啱應該翻到香港啦。跟住咧，佢係乜嘢咧？佢就同我講，佢係之前咧，佢嗰個種咗牙之後咧，跟住嗰個牙箍啊嗰個位置咧，跟住佢發炎啊，然後本來咧要去醫院嗰度，跟住咧嗰度咧叫佢咧就係話要重新再同佢做過，重新做過晒之後咧要1萬幾啊！佢當時講話要1萬幾蚊。我呢隻牙都要重新做過啦，呢隻啊。佢就係冇整好啊，冇整好，跟住發炎，跟住後邊咧佢就聽我哋講話呢隻有牛黃嘅牙膏，佢就攞翻去自己刷完之後咧，佢話你有冇用過啊？三家姐嗱，香港人啦啩，香港人應該對呢啲要求都比較高啦啩，因為我哋大陸嘅人咧中意喺香港買嘢嘅，但係香港嘅人咧中意喺大陸買嘢嘅，我哋交叉互換，我哋就問下到底好唔好用？99蚊9。特別是你有嗰個牙齦腫痛嘅，好明顯嘅。如果你牙齦腫痛啊，好似比如我哋經常過，即係我哋去咗嗰個西巴方向嘅時候，咪要食嗰啲咩羊肉啊，食嗰啲燒烤嘅。係啊，我去到嗰度啊，食完之後都牙痛啊，我都會帶住嘅。翻嚟我都要用，翻嚟之後用翻呢個牙膏用幾日我就好翻噶啦。跟住佢呢個牙膏真係佢消乜鬼炎啊呢啲咁樣，真係非常之效果好明顯嘅。真係可以消腫噶，嗱，我哋牙周炎發炎啊，腫晒，真係可以消腫噶。我都可以啦，我唔係吹水嘅，呢個講真嘅。阿華姐，你有冇用過啊？啲人又話以為我穩托啦喎，咁你問下啦嗱，你問下啦，你可以有1株正裝嘅試用1個月，用1個月唔好用嘅再退150株，但係你用咗一次，你下一次你再買嘅你又退嘅話咧，我會拉黑你，同埋咧我會喺直播間公佈你喎，如果佔便宜嘅，好唔好？阿華姐連唔連得到啊？連唔到嘅，你問下炮嫂啊，炮嫂都用過啦。嗱，佢生飛枝都好咗啊。嗱，啲人又話以為阿炮嫂佢吹水噶啦，你又問下炮嫂。佢呢個保質期係3年噶，保質期係3年啊！我見到啲朋友仔話保質期幾長。炮嫂，咁你咧？你有冇用過啊？唔係又話吹水噶啦？用咗1個禮拜咯。用咗1個禮拜，你覺得好唔好用？99蚊9喎，5支喎。佢真係唔會口臭喎。
因為佢入邊有硫磺啊，牛黃啊，唔係牛黃係牛黃。牛黃咧，你有冇聽過牛黃解毒丸啊？安宮牛黃丸有冇聽過？我有2粒喺度添。係，但係我呢個咧，佢就直接有牛黃，佢口氣咧令到我哋啲口氣清新啦，同埋咧我哋啲牙齒咧，佢入邊可以靚啲牙齒嘅，靚我啲牙齒嘅5支啊！你哋平時我生飛枝啊，好快好啊，好快嘅咧，我因為我經常牙痛嘅，我有好多爛牙嘅，你睇下。我冇乜牙啦，已經整翻我而家整翻10隻8隻咧，我會好好珍惜佢咯。咁點解你唔鑲假牙嘅？有傷啊，但係唔啱套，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咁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有假牙嘅，你食飯嘅時候你會唔會甩棚牙出嚟嘅？我講嘢會噴嘢咯，吓？我講嘢會噴口水咯。係啊，所以寧願唔用咯。咁唔係啊，咁你其實你可以整棚牙整落去噶嘛？你食飯一飯咧我有整啊，但係整完唔啱心水啊，都喺香港整噶。你可以去我哋大陸整噶嘛？我推薦一間俾你啦。冇人帶我去啊，我得一個人。但係我哋要幾千蚊一隻噶噃。我哋都係啦。我哋點止啊？我哋唔止添啦。我同你講啊，我以前咧，我前面棚牙我前面棚牙咧，壞咗嘅，因為我以前冇錢整啊。你知唔知我食下飯棚牙咧，我甩咗我棚牙出嚟啊，笑到啲人半死啊！你知唔知？好慘噶。唉，所以我哋一定要珍惜我哋自己棚牙，如果唔係嘅啦，唔係講笑。而家整翻10隻8隻，我咪好好用咯。要大肚婆都可以刷噶吓。因為牙嘅話真係好重要㗎，我哋想食靚嘢係咪要用到牙？跟住咧，如果我哋一個唔覺意有啲發炎嘅，我哋又牙痛，我哋又唔方便係嘛？跟住